個咧為大家介紹成 set 啦，因為其實佢真係一套出嘅，但係你都可以分開購買。我哋先講上衣呢件 Happy Price 啊，咁佢有少少泡泡嘅感覺嘅下擺嗰度，側身咧會顯到條腰好幼啊，唔好睇佢咁短寬。佢如果襯啲高腰嘢咧，咁樣係會超受 feel。咁佢兩個布料咧都係嗰啲輕薄啊、爽爽透氣料嚟嘅。咁背心咧，佢雖然 mini 啦，但係咧佢都做到一個收富裕嘅效果，你係見到係超級安全嘅感覺㗎。咁你都可以襯一啲高腰褲，咁配襯下身呢一條絲紋嘅長裙啦，佢有 pocket， 亦都有埋條帶送俾你嘅喎。咁佢條帶咧做咗一個比較 fashion 啲嘅設計啦，佢係可以低腰少少，咁但係就配埋佢個高腰嘅裙頭，咁佢修飾到你身材比例得嚟咧又 on trend 咁樣，成 set 係好睇啦，亦都好好襯。咁甚至乎你話我唔中意露手臂嘅，呢件背心入面亦都可以再襯一啲 T 恤，佢個腋下位置咧係夠㗎，你睇下，俾大家睇下呢個攤開俾大家睇下，成件衫咧係一個 A 型嘅，好靚嘅。